即係呢個 workshop 咁樣啦。即係有個叫 compressor 啦，即係嗰啲叫高壓嘅壓縮機啦。咁咧就經過啲喉管咧，就經過嗰個缸咧就噴啲氣出嚟啦嚇。咁經過個 workshop 啲 wing duct 啊、分喉啊，跟住去到最後咧，喺個女工或者個男工揸住嗰啲噴射槍就噴啲高壓噴啲氣體出嚟，得唔得？咁佢就會用咁嘅形式啦嚇，表達出嚟啦。呢個就嗰個 air compressor 啦。咁呢個咧就係嗰條 wing 批啦。咁呢啲就係 branch 批啦，分之後。呢啲咁嘅細嘅長方形就係嗰個噴嘴噴出嚟嗰個 flow way 啦，嚇，記唔記得？咁我就會叫你跟翻呢個表去填翻佢嗰啲批 size 啊，同埋嗰個 pressure 出嚟。咁咧我哋咧就要將佢嗰個 flow way 啦嚇。我哋揾嗰條 critical path 先啦，最 critical path 即係最遠嗰個路徑啦，1、3、4啦，1、3、4啦。咁我哋就會計1、3、4啦，跟住之後計鹽啦，咁1、3、4咧就嗰條 path 咧就計嗰個總嘅 flow way 先啦，轉換表咧就要首先我哋計完個批嗰個 diameter 啦，跟住之後咧，我哋計 pressure 嘅話咧，就用呢個轉換表啦。跟住將 pressure 轉做 Z 啦，就記得我哋話咩？將所有 B 咧就轉做 Z， 好似啲元宇宙咁咧，轉咗第二個款式先。咁個 Z 咧，先至咧可以用呢個表查翻究竟佢係個 flow way 究竟係揀邊一隻幾多 mm 幾多 mm 後。如果大家咧真係唔記得嘅話咧，就真係參考翻咧我咧 upload 咗上啲答案俾大家啦。呢一年compressor。咁咧就按住咧嗰個步驟去做啦，就揾最遠嗰條 path 先。譬如呢條咧就係22年嗰年 path saver 啦，咁最遠就1、2、3或者1、2、4。1、2、3同1、2、4一樣嘅，因為大家都係咁長。咁跟住咧就將個 flow way 咧就填落去第一格。點填咧？呢度咧最尾嗰端咧就係36啦，個 flow way 呢度就81啦，係咪？咁我哋填第3、第4格咧就填翻嗰個31、36或同埋81落去啦。咁但係咧，咁我哋填嗰個 flow way 咧，記住咧，我哋嘅單位咧係 meter cube per second 嚟嘅。咁呢度咧就係 liter per second， 因為我哋嗰啲表全部都有 meter cube 嘅。咁所以咧要除翻1000。咁頭先嗰個啦，81同埋36除翻1000，就變咗0.081、0.03。好啦，跟住啦，到呢條 section 2啦 ，section 2咧就係81再加36，即係呢度後咧裝嗰個 flow way 咧，即係載住嗰個風量嗰個氣壓個風量咧，就係81加36啊。咁所以咧就係107啦，係咪？咁所以 section 2嗰段咧就係117啦。117要除翻1000啊，因為佢全部 meter cube per second， 得唔得？咁咧，最後呢度啦，要加埋最後 section 5、section 6呢度啦，53先至係 section 1嗰段 ，section 1嗰個 flow way。咁佢嗰個總 flow way 咧就係223，除翻1000就係0.223啦。咁好啦，呢個0.223咧就係我哋個 flow way 啦。好啦，咁我哋有 flow way 咧都未夠嘅，因為我哋咧未夠資料去查表嘅，因為我哋仲要知道佢嗰個 Z 係幾多，Z 係幾多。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將佢咧頭尾嘅 Z 咧就要揾翻佢出嚟啦。咩叫頭尾 Z 咧？即係呢度噴出嚟嗰下，究竟個 P 係幾多啦？咁個 P 咧就係650啦，650啦。咁
如果查表嘅話咧，就轉換到就變做2set咧，就變做267000啦。啊，咁啊個表咧佢就會俾你嘅，即係佢會俾你嘅啊，267000啊，267000度就267000。咁所以咧2set S 即係頭嗰段咧，即係呢度噴出嚟頭嗰段咧個 P 咧就650啦。個2set咧，即係佢相應嘅2set咧就係276,000啦。好啦，跟住到尾端啦，尾端譬如呢度咧，呢度叫係最尾端噴出嚟嘅咧就係幾多咧？題目會話俾你聽係噴幾多㗎啦，最少咧就要噴610，即係嗰個氣壓咧610。咁你就將610咧就化翻做2set啦嚇。咁啊610化翻做2set咧就236,000啦。即係236,000。好啦，1、2、3啊，就係嗰個 critical path 啦，係咪？咁所以咧，我哋要計1、2、3嗰條嘅長度。嗰個長度係幾多咧？就係32米、22米、8米乘翻個 safety factor 1.5米，就77米啦嚇。咁你將咧頭尾嗰個 2set 相減，再除翻嗰個總個 bit 數咧，就係400啦。呢個400咧就係你認住呢個 2set S 減 2set 0咧 over L， 呢個400叫做 available pressure loss factor， 就係咧呢個表呢一度 2set 減 2set 除翻 L 即係呢個啊。400咧就係指呢個啦 ，OK， 400就係指呢個啦 ，OK， 咁啊有400，咁啊跟住有 full weight 啦，400填落去啦，跟住 full weight 咧就0.223，咁啊 full weight 咧就係0.223，即係呢度啊，咁所以咧400 0.223，咁嗰度咧嗰個就係50 mm， 50 mm， 可以揀50 mm 頭啦。得唔得？咁所以咧，我哋就填50 mm 下，得唔得？大家記唔記得呢條啊？呢個唔建議啊！呢個唔建議啊！我又唔可以咁樣講，如果唔係你哋過唔到係咪先？建議係呢個對啲啊嘛。即係如果你自己一聽已經知道。即係你頭先同我咁講，話左攞3分同攞呢幾分個天淵之別啦，你自己都 feel 到啦，係嘛？即係你温嗰陣時你就諗啦，唔係喎，呢條成條都幾好玩，幾好做喎，即係啱就一定啱晒嘅喎，因為佢冇其他嘢嘅喎，係嘛？成條過嘅喎，一條過攞晒喎呢分，咁啊你諗下就數啦。建議題好。我唔會㗎，我其實我講完之後，你自己已經心中有數㗎啦，你哋個個都唔會。嗱咁啊，你自己睇答案啦 ，OK， 答案咧就 upload 咗上去啦嚇，咁啊呢度有啦，1、3、4、2、1、2、3、4啲答案咧睇到，咁啊步驟喺呢度 ，OK， 咁如果睇翻啲 detail 嘅步驟咧，就睇翻頭先呢條example detail 嘅步驟得唔得？咁啊。好啦，咁啊第2條就係出呢款啦，第2條出呢款啦，咁啊14、6同埋5，係呢個上年呢個2025年啊，就15分啊，咁啊加埋咧就有條6分嘅，就計呢個嗰個 number of start per hour， 咁你可以參考翻，亦都參考翻我俾你 upload 咗上去另一部分嘅呢部分啊，你跟翻我個步驟去做就得啦，試下做。好，咁啊呢個就係第2條啦第2條啦成條過啦 compressor system 啦。好啦，跟住到第3條啦，第3條仲記得係咩？污水。係啊，污水啦，即係污水。咁啊。計嗰隻碟係啦，就係計嗰隻碟啦。計嗰隻碟啦。咁啊，污水系統啊，就係喺咩地方用啊？就係咧接駁唔到公家嘅污水渠啊。咁
咁嗰個地方係冇政府條渠俾大家可以接駁落去嘅。不而家香港仲有啲咁落後嘅地方咧，有大把啊，仲有啲村屋啊，有啲未開發㗎，係嘛？咩北道咩都會區嗰啲都未開發嘅，咁啊都未做一條渠過海係嘛？咁當然咧有啲地區咧就唔會再諗住同佢搞㗎啦嚇，已經我已經發展咗，你做唔到啊，你自己搞掂啦咁啊，所以點樣叫自己搞掂咧？就係、做一啲嘅自己嘅私人嘅污水處理設施。咁啊，小型嘅污水設施即係做個 small sewage treatment plant 啦，即係小型嘅污水處理廠咁樣啦。咁個污水處理廠有啲咩裝備嘅咧？就要有啲咩化糞池啊、沉積池啊，係嘛？跟住咧就儲完啲咁樣嘅便便之後咧，就要再去第二個步驟，就係做咩啊？生物降解啊，就係頭先啲，就係呢條題目其中一個啦，就係將啲嘢搞下咁。如果大家仲記得有段片咧，真係將嗰啲嘢搞下㗎嘛，咁啊將嗰啲嘅污水啊，即係過咗濾啲硬嘢咧就冇㗎啦，就係啲污水。咁嗰啲嘅源頭物咧，就同埋嗰啲嘅污物咧，咁佢咧就會排，即係首先過濾咗啦，已經剩翻係啲污水。啲污水咧就如果係打啲氧氣落去啊，或者搞下佢咧，你搞下佢有啲氧氣入去咧，咁佢就會生物會降解啊，降解佢就會清啲㗎啦，啲水。咁當然咧，啲水清咗之後咧，都係有病毒喺裏邊嘅。咁啊，最後要去殺菌啦，先至可以排落大海嘅。成個步驟就係咁嘅。咁呢個咧，我哋就係做咩啊？就係做嗰個設計啊，究竟係去到咩程度啊？嗰啲水嗰個流量啊，同埋咧個缸有幾大啊？同埋嗰個轉嗰個咁樣嘅氣咧，究竟要幾大 size 啊？咁啊嗰個缸要幾大？咁啊，如果大家可以揾翻咧呢個叫 Sewage Treatment Plant STP 咧嗰個題目簿啊，嗰個 past paper 睇下嘅。咁呢度咪有個旋轉咁嘅氣嘅係嘛？咁呢個咧就頭先我講啦，即係入嚟有個缸裝住佢之後咧，就過落去呢一度，跟住咧就轉完之後咧就排翻出去咁樣。個步驟係點咧？步驟咧就係要揾個 flow way 個 design flow way 先，即係入去呢一個污水廠嗰個 flow way 幾大。咁入嚟嗰個污水廠個 flow way 就係你哋啲人屙完嗰啲便便嗰個 flow way 啦，係嘛？咁嗰個 flow way 咧就視乎有幾多人啦。咁條村咧就1200人，咁啊年年都唔同名嘅。嗱呢個咧就係咩啊？鯉魚門啊，呢個鯉魚門合理啊！鯉魚門冇污水處理接駁到係嘛？合理啊係嘛？有成1200人咧，就要自己起一個臨時污水設施嘅。咁好啦，咁呢1200人咧就點樣可以揾到個 flow way 咧？你睇下，如果真係又係做晒啦，識做嗰啲做晒啦，呢條又唔知咩嚟嘅，咁你認下啲字啦。你見到呢個咪叫 DWF 係咪？咁呢個咪有 DWF 啊？咁你即係要用呢個表啦嚇。咁呢個寫住1200人，咁呢度寫住over 1000，咁即係4倍 of DWF 啦，係嘛？咁即係4倍係嘛？4倍就係呢個 DWF。好啦，跟住再望下呢度仲有啲咩資料俾大家。咁咧呢度咧就flow table， 見到個 flow table 啊，即係 flow way 啦，係咪？咁個 design flow way 咧就係 liter per head per day， 即係每一日每一個人幾多 liter？ 好啦 head 呢啲係話一個人就幾多 liter per day 嘛？咁即係 flow way 就 liter per day，liter 即係 volume 啦 day 即係時間啦，係咪？咁你 liter 可以轉 meter cube 噶嘛 ，day 可以轉翻做 hour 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其實呢個數咧，其實乘翻個人數咧就係個 flow way 嚟嘅。好啦，咁至於我哋用邊隻啊？咁我哋呢個咧係鯉魚門嚟喎，鯉魚門係啲傳統嘅 traditional village 咁即係話係揀150啦。咁所以咧，你第一個答案咧就係150乘翻1200
就係呢個 dry 呢個叫做 dry weather flow 啦。咁個單位咧嗱，如果你150乘1200嘅話咧，你個單位係 liter per day 得唔得？係咪 liter per day 啊 ？Flow rate 嘛係咪？咁佢冇叫你轉做 meter cube per hour 嘅，咁你咪轉咯。佢叫你轉嘅，你咪轉咯，係嘛？咁你係攞1分，所以1分佢寫得1分，即係可以喺個表度揾到就即刻寫到個答案嘅數字嚟啦，係咪先？唔通呢1分叫你計餐簿嘅咩？係咪先？即係你都意識到啲分數可以判斷到你係用幾大困難去做啦，係嘛？咁所以咧1分就係純粹你揾到呢個270乘翻嗰個1200，就係嗰個 dry weather flow 啦。好啦，咁跟住咧，另外有一個叫做 design pitfall 喎 ，design pitfall 即係話咧，呢個表人數流入去就係嗰個 flow rate 啦。咁但係咧，我都想計個 peak 嘅，個 peak hour 咧就要乘翻嘅，就要視乎翻個人數要乘翻個倍數啦。咁佢個 peak flow 咧就係要乘翻4倍，因為呢個係多過1000人啊嘛。咁所以咧，將頭先個答案乘翻4倍咧，咪就係個 peak 啦，係咪？得唔得 ？OK。嗱呢個咧，將個 dry weather flow 就係將佢乘翻將你個表查到個數字乘翻嗰個人數。咁你可以寫 meter per day 啦，又或者你可以寫 meter cube per day 啦，或者你中意 meter cube per hour 又得。啊，總之呢3個答案都可以 OK 嘅。咁design 個 pitfall 咧，就係將4倍乘翻佢就係啦，得唔得？咁所以咧，呢度有啊 ，dry weather flow 咧乘咗之後咧就係、你轉翻做 meter cube per day 咧就係180，咁 pitfall 咧乘翻4倍180乘4倍就係720，得唔得？咁跟住咧，跟住就問你啦，叫 actual flow 啦 ，actual flow 係幾多咧？咁 actual flow 咧actual flow 咧就係咧 actual flow 咧就係乘3倍，就係乘3倍。咁呢個咧就要記喺你腦裏邊要記低佢啦，即係乘3倍。即係咧呢個就 pitfall 啦，咁就係實際咧就係要乘3倍。咁如果你查翻睇翻嗰啲碌屎裏邊有講，即係好似我哋上次講消防咩幾多秒噴咗嗰啲咧，係喺個碌屎度講咗要記嘅嘢嚟嘅。咁所以咧，如果呢度咧，佢話咧要乘翻 actual flow 咧就要乘翻3倍啦，3倍啦，得唔得？喺呢度自己抄下呢度先。呢度有提過3倍 ，OK。呢度4倍，呢個6倍，呢個3倍，3倍 ，OK。好，跟住啦。佢問你嗰個 biological oxygen demand。頭先我咪講話要將啲嘢打啲氧氣落去嘅。打啲氧氣落去，打幾多氧氣個 loading 落去咧？要睇個 load table 啦。呢度寫住個 load 嘛，咁你見到個 load table。呢個個表用咗啦，呢個表未用，咁所以要用呢個表啦。呢個表咧寫住 BOD， 呢度寫住 BOD 嘅，即係查呢個啦，唔係查呢個啦。查呢個表我哋就呢個係住宅嚟㗎嘛，咁所以就55啦。咁55抄落去，你當然啦，呢度寫住 G per head per day， 即係幾多每一個人有幾多 gram 每一日。
咁即係話咧，我哋將呢個55啊乘翻個人數1200人，就係呢一個嘅答案啦，得唔得？咁個單位咧就係55乘翻1200人之後咧，就單位就係 gram per day 啦，即係每一日有幾多 gram 啊？個 BOD 就係呢個答案，得唔得？咁呢4分咧就係喺呢三個表度揾答案嘅啫，咁分數唔多，就係純粹就一眼望就可以得，即係除一除個數咁啊攞到嘅分數嚟啦。咁啊，至於呢4分咧做唔到，做唔做到下邊嘅咧？咁就做唔做到下邊啊？咁啊睇下啦，有冇需要用到啦。咁佢話咧，呢個咧就個 BOD loading 嗱，呢個咧就話咧頭先嗰啲 flow rate 入到去呢個缸啦嚇，咁呢個缸就諗住搞將啲污水喺度搞啦嚇，咁跟住咧就呢個缸咧就問你啦，佢究竟入嚟嗰個 loading 咧入去呢個 RBC 即係呢個旋轉生物個接觸器咧？ After scanning 咗之後咧，究竟個 loading 幾大？咁咧呢度咧就寫咗啦嚇，入嚟之前咧就有7.5% 咧就會隔咗嘅，即係話咧要打個925折啦即係話有減 7.5% 啦即係話將個 BOD 個 loading 咧乘翻即係0.925啦，即係減 7.5%。咁至於呢個 loading 係幾大咧？咁就係頭先啱計完咧呢一 part 嗰個答案啦，即係啱呢個55乘翻1200人嗰個答案。咁即係咧乘住落嚟咧，你都要用佢嘅啲答案。咁啊，55乘1200，再打個925折先至係呢個答案，所以1分。咁啊，至於究竟嗰個 RBC 個面積幾大咧？究竟咁啊已經去到嗰個旋轉生物器㗎咯喎。係啦，去到呢度咯喎。嗱，頭先咧就係將嗰個55啦乘翻1200啦，咁跟住乘翻7.5% 啦，咁咧計咗出嚟咧就係61050 gram per day 啦，即係每一日有幾多 gram 嘅BOD 嘅 loading 要去消化佢啦。好啦，咁我每一日要消化咁多 gram 嘅 BOD 嘅 loading。好啦，咁啊題目咧仲有個數字俾咗你嘅就係10啦，呢度有個10個 gram per meter square per day。咁你見到呢個叫 meter square。meter square 咧就係指呢一個 RBC 嗰個旋轉嗰個咁樣嘅滾輪嘅面積。咁所以個道理亦都好頭先一樣。我只要將呢一個10個 gram per meter square per day 呢個數字咧，除翻頭先啱計完嘅61050 gram per day， 咁你咪抵消咗個 gram per day 啦。即係 gram per day 抵消咗之後咧，即係61050除10，咁啊咪冇咗個單位冇咗 gram per day，咪剩翻 meter square 咯，係嘛？咁呢個 meter square 咧，就係指呢個旋轉生物接觸器，即係 RBC 嘅面積啦。即係嘅有幾多個面啊？要幾多個面啊？嘅總面積係6000幾㗎。咁呢個6000幾嘅意思，即係話呢度咁多隻碟加埋嘅總面積係6000幾。咁而家咧，我哋有幾多隻碟啊？有3行，
有3組啦，3個 stage 啦，咁所以我哋除翻3先啦，係嘛？應該係咁樣，除翻一隻先，一隻有幾多咧？咁一隻嘅話咧，嗰、個就係 pi r square 啦。咁啊，要揾翻佢個直徑係幾多啦？咁如果佢係直徑係3嘅，咁啊3 bit 嘅，咁啊 pi r square 即係每一隻個面積就7啦。好啦，咁每一隻咧就係7個 meter square， 即係將6000幾除7，你知道有幾隻啦？係嘛？咁6000幾除7就應該有800幾隻啦。咁但係咧一隻碟嘅兩邊咧都可以做到帶到啲污水出嚟㗎嘛。兩碟底面啊，底面。咁所以咧除2，即係話咧每一隻碟咧有幾多隻咧？有4000幾隻，有400幾隻啦，就唔係800幾隻啦，除翻2。好啦，咁啊400幾隻，呢度分開幾多隻排啊？就排咗3行。咁所以咧400幾隻除翻3，即係每一行咧有144隻，係嘛？每一行都有144隻。好啦，咁啊而家佢問你呢個兜啊裝住呢3行，每一行144隻，個兜幾大咧？個長同埋寬。咁啊長同埋寬同埋個高幾高咧？咁呢個缸載住呢一個咁樣嘅兜，載住呢幾隻碟嘅兜幾大？咁啊個兜咧就係、如果長嘅話咧，就係呢3隻碟嘅直徑嘅長度啦，得唔得？呢個直徑嘅長度就係呢個 L 啦。咁闊度咧就係144隻嘅距離間距嗰個距離啦，係嘛？就係個闊度啦。咁啊，至於高度咧，題目就會話俾你聽咧，就係佢浸咗一半，浸咗一半，咁即係話佢嗰個半徑就係個高度啦，得唔得？咁我諗你要翻去消化，係要攆下口氣先得嘅，即係咁樣講你都一頭霧水，咁但係呢要靠自己啦，即係咧，其實裏面最 detail 啲嘅咧就要靠你自己。靠你自己你嘅理解，你覺得喂呢個我望落去都，我覺得都得嘅，咁咪你咪翻去研究下咯。如果頭先講咁耐嗰啲咧，全部都覺得都一啲得一啲唔得，即係嗰啲得嗰啲就係你做到嘅嘢咯，得唔得？或者呢啲如果完全你都覺得唔得，完全都唔知你講乜，咁你再繼續睇下後面嗰啲啱唔啱你做。好啦，咁啊做完呢條之後咧，呢條係 A part 嚟嘅喎。咁啊 B part 咧就好做少少啦。B part 咧就係都係講污水啊。咁但係咧就計嗰個咩啊？計佢嗰個化糞池啊。仲記唔記得個池底要挖幾深啊？記得呢個啊？呢個啊？跟住呢一個挖落去個。呢個咧就係俾第一桶，唔係第一桶金啊！第一桶金咧就裝住嗰個要求啊，個 criteria 咧就係咧個比例咧就係嗰個蓋啊2:1啊，跟住咧頭嗰個倉咧就佔2/3個 volume， 你嗰個倉佔1/3，係嘛？呢一個長方形啊，好啦，呢一個池啊，化糞池啊。咁啊呢條咧，呢條咧就叫你計第一咧就係計呢個化糞池啦，嗰個 septic tank 嗰個 capacity 啦。咁佢會俾埋條公式你嘅。咁嗰個池嗰個體積咧就係180乘翻有幾多人數。咁呢條題目講嚟講去都係1200人。咁所以180乘1200加翻2000啦，就係嗰個缸個體積啦。咁佢叫你計嗰個長闊高，即係第一倉同第二倉嘅長闊高，咁你就按比例咯喎。呢180乘 n 加2000之後咧，嗰個總數咧就乘2/3就第一倉，乘2/3咧就第二倉。咁2/3咧嗰個數字咧就
除翻嗰個深度，個深度咧就係1.48米，咁跟住咧個面積咧就按比例1:2個長度去計算出嚟啦，得唔得？咁你咧就計翻個 dimension 出嚟咧，就係呢一條嘅答案啦。咁啊計完呢一個之後咧，就計嗰個 filter 啦。咁你個 filter 咧嘅直徑係幾多啦嚇？咁啊佢話叫你計嗰個 size and volume of 呢個 filter 咧嗰個 volume 咧就係1.5乘1200嘅0.83次方。P 咧就係指有幾多人啊嘛。咁啊乘完之後咧個答案就係個 volume，就係呢個 filter 個 volume。咁但係佢呢度咧就叫你計個 size， 即係計埋個直徑啦。咁所以你又係啦，得出呢個 meter cube 之後咧，除翻嗰個高度，即係1.7，除翻個高度之後咧，就除翻佢嗰個 pi， 做翻個 pi d square 除4，就揾翻嗰個面積，揾翻嗰個直徑，咁就係呢個答案。咁最後嗰條都一樣啦，最後嗰條都係一個長方形啦長方形啦，咁啊計翻佢個長同埋寬個高度啦，個比例又係2:1，咁啊係計個池即係裝污水嗰個池嗰個體積啊幾大，主要係計呢樣嘢。咁啊好多人咧就做 A part 就做 B part 㗎啦。即係做 C part 呢度㗎啦，因為咧淨係計體積啫嘛，係嘛？同埋唔識做上面呢度嗰啲數字同下面呢個 C part 係冇關係，係嘛？總之你淨係知道1200人就得啦，就可以做到 C part， 係嘛？例如係嘛11分啊，嗱，好似頭先第一條畫幅圖係7分，做個泳池。做個泳池又有10分，跟住做個咁樣嘅呢一個咁嘅化糞池，計個長方體嘅長方體嘅個直徑就11分，咁都已經幾多？30幾多？34啦嘛，34咁樣，36，咁你都未計後面呢啲你都未計嗰3條，係嘛？做4條，你一咗。係啊，你當你走投無路嘅話，你樣識啲嘅話，你樣都做咗啦，係嘛？樣都做得唔得㗎。但係你係咪真係咁蠢啊？如果係走投無路嘅話，即係真係有，你明唔明我意思？咩叫走投無路咧？即係話我都唔識咯，我淨係坐喺度等派翻俾你，我下年上嚟過啊？定係你想死掙扎啊？即係抄翻個題目落去，呢個有啲字啊，當阿 Sir 傻啊嘛。你想點啊？你想揀邊種？你想揀邊種人啦？你哋睇下你屬於邊種人。我都有好多人咧，就真係交出嚟，唔識就話交出嚟啦。想掙扎咧，即係想博眼紅情咧，嗰啲人咧就真係少之又少嘅，好少嘅真係。好，咁啊喂，休息一陣先，咁啊喺呢度有冇同埋你交咧先就交埋，交咧先。